跟住我哋睇下咧 cumulative frequency curve 累積頻數曲線。咁呢度你160個學生啦，咁啊中文科考試分數，總之 full mark 90分啦。咁俾咗 curve 你咧，就叫你揾 median Q2 啦 ，first quarter 同埋 third quarter Q1 同 Q3。咁 median 咧即係揾中間嗰個 number。咁我哋有160個學生喎，咁咧就既然佢俾咗 graphic 我哋咧，我哋就咁將160除2得噶啦，即係80，即係唔使計較80同81中間嗰個，因為睇 graph 咧好難睇到咁準。咁160除2 80，咁喺個 curve 度睇睇啦 ，approximate 嘅啫，80睇翻落去咧，呢個咧就係等於40幾嘅，接近48左右，係啦。所以 Q2 median 就係48分。好 Q1，咁啊前半橛嘅中間個 number， 前半橛即係頭80人啦，中間80除2就40，40睇落去就係 Q1 啦。咁樣大概係42度，咁啊呢個即係當然係 approximate value。咁 Q3 同樣道理啦，我哋睇睇由第120個學生嘅分數指翻落去啦，分數啱啱到54分。好 part B 啦，咁如果最高嗰個 percent 係攞 A 嘅，問你究竟攞 A 要幾多分呢？最高嗰個 percent 嘅學生，咁我哋睇睇就我哋總共有160人喺度，最高個 percent。即係幾多個人呢？咁我哋只需要將160乘翻個 percent 咧，就係等於8個學生，即係你頭8名。咁但係我哋記住呢個 cumulative frequency curve 係由細數到大，由細至大數落去嘅。咁所以我哋要數第152名嗰個人先得嘅，先對到個分數係幾多分。咁啊睇翻個 graph 152指翻落去咧，大概咧73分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話咧攞 A 咧就要達到73分以上咧，或以上咧先至得。